咁其實喺學生一個少年人成長嘅角度，佢要揀自己一個追夢嘅一條路咧，其實都係得來不易。咁等等咧，我哋就有香港演藝學院中國舞系2年班嘅 Kelly 蘇子珊同學。咁佢咧除咗等等會分享佢習舞嘅成果之外啦，咁咧佢都仲會同我哋分享佢追夢嘅過程點樣得來不易。咁另外咧，演藝學院2年班嘅另一位嘅同學啦，音樂系嘅 Jason 馮卓賢，亦都會幫阿蘇子珊咧做一個嘅音樂嘅伴奏，伴佢嗰個舞嘅。咁而家將時間交俾 Kelly 同 Jason。大家好，我係 Kelly。咁同大家分享少少嘅背景先啦。咁我係出生喺中國內地一個好遠嘅一個好細嘅農村。咁喺我大概11歲嘅時候嚟咗香港，因為要同爸爸團聚。係啦，咁嗰個時候咧，原本試想像下，原本一個好開心嘅女仔，一直喺一個好鄉郊、好鄉下嘅地方，嗰種感覺係好舒服，唔使面對好多嘅壓力。一下子嚟到香港呢一種嘅大城市，其實係會驚㗎，同埋心裏面會好多唔知道嘅嘢，同埋好想人哋聽啊。但係喺呢一段嘅時間裏面呢，我爹哋媽咪咧，佢哋係為咗好想屋企嘅經濟能夠可以提升啊，所以佢哋會比較專心做嘢，而對我同我嘅哥哥咧就比較叫做一種放養嘅方式。每日翻學放學啦，跟住然之後翻屋企食飯，跟然之後又係翻學放學，每一日都係呢種模式。佢哋覺得咁樣就已經夠啦。我唔需要再同我個小朋友去做啲咩特別嘅溝通，佢哋會覺得佢哋會識諗㗎啦。佢哋一直都係有咁嘅諗法，以至於喺我嗰段嘅時間咧，其實心裡面好多嘅缺失同埋好缺乏陪伴啊。慢慢地會覺得係唔需要啦，又變咗習慣啦，又會開頭會問點解人哋會有爹哋媽咪陪嘅？點解人哋翻學放學都有爹哋媽咪嘅，我冇嘅？係啦，會經常有呢個疑問啊。所以變咗嗰段時間，所有嘢都係自己面對。去中學，讀咩中學都係自己揀，好自由，感覺好自由。我每日就係翻到屋企做自己中意做嘅嘢，佢哋都唔會過問太多喺學校或者喺朋友方面有啲咩嘢，佢哋完全唔理。咁佢哋一直都有去灌輸一個概念俾我，就係你要多啲為屋企諗。我哋嚟到呢個地方好唔容易，好多嘢你都要諗下屋企嘅環境係點樣。所以咧，我就會做咩都會諗下，咦，我屋企會唔會負擔到咧？學好多嘢都係覺得唔使錢我就會去學㗎啦，會可以咁學多樣嘢又冇壞嘅啫。又唔使俾錢，幾好啊！變咗好多喺自己嘅抉擇方面，或者喺自己嘅人生，究竟係想行咩路方面呢？我係加咗好多都係爹哋媽咪嘅原因，好多嘢都係圍繞住佢哋去諗啊。所以我喺中三揀科嘅時候，我最中意係畫畫，最中意係藝術類嘅嘢，但係嗰陣為咗佢哋會覺得你揀商科啊，會多啲出路㗎。之後會揾到一份好好嘅工作，咁我就聽咗佢哋揀商科。高中3年讀得好頹廢，好唔中意。每一日都覺得我讀嚟我做咩啊？我對會計冇興趣喎，經濟可以做到啲咩？我最中意係跳舞。但係嗰陣，因為每一次提及跳舞呢樣嘢咧，佢哋會覺得係你跳舞都係玩玩下，你讀書啦，
讀書可以有份好嘅工作啊。所以喺我中六嘅時候就要揀大學，嗰陣好掙扎，因為已經係口頭上應承咗爹哋媽咪，唔再諗演藝學院嘅嘢，唔再行跳舞呢條路。嗰陣係覺得真係好頹廢，好多老師全部都會關心會問：咦，中六啦喎，你想做咩啊？想讀邊間啊？跟住我話都係可能做老師啩，係啦，讀返教育啩咁樣。但其實好想行跳舞呢條路。嗰陣其實有啲比較同我 close 嘅老師，咁就會私底下會再問我，佢哋非常之了解我，絕對唔會係真係去行即係咁規矩嘅路啊。咁佢哋同我講，認真咁樣問我，咁我都講咗，我真係好想去行跳舞呢條路，好想入演藝學院。嗰陣我哀咗爹哋媽咪2個月嚟睇我第一次跳舞，第一次喺台上面。嗰日咧就有6個老師嚟到去同佢哋做一啲心理輔導啦，可能啊，係啦，即係其實咧係幫佢哋洗腦啊，係啊，覺得唔好擔心呢樣嘢啊，即係跳舞等於玩，唔係嘅，就特登幫我 search 咗演藝學院嘅資料，所以好感恩有嗰啲老師去幫我。就喺嗰一晚，佢哋鬆口啦，佢哋會覺得哦，咁你去試下咯，我就即管俾你去試下面試。佢哋覺得我唔得，你又俾人遲開始，即係又外形上又欠缺咁多嘢，你點會入到啊？你點會做到啊？佢哋都會覺得我乖乖地去讀返一啲學術性嘅科目。咁到後嚟真係入咗嘅時候，佢哋仲喺度勸緊我去揀其他大學。佢哋完全冇諗過我會入㗎，佢哋好想我去讀教育，去讀其他嘢。但係後嚟嗰個 DSE 出咗之後咧，咁就有啲事啦，咁就未能夠去合乎到一個 offer，所以佢哋會覺得咦，咁好啦，冇得揀，好似冇得揀咁就俾你去啦，鬆口啦。開頭嗰半年咧好辛苦㗎，我講嘅辛苦唔係喺演藝裏面訓練辛苦，而係每一日返學之後，你返到屋企仲要面對佢哋，然之後佢哋係會同你講：嗱，你俾你揀咗啦，俾你入咗啦，你而家點啊？可以做到啲乜嘢啊？你嘅出路係乜嘢啊？每一日都係咁樣問，同埋佢不能理解點解每一日咁夜返屋企，點解好似你成身都係傷咁嘅？好多嘢咧，佢哋都唔能夠一下子去接受。但係到而家，我哋嘅關係就變咗係我繼續堅持呢樣嘢，佢哋係被逼無奈地去接受。所以目前為止，我嘅演出佢都未嚟睇。我亦都有諗過，不如今日邀請佢嚟呢度，然之後同佢哋真係去講下，去表達翻，其實你個女係咁樣諗啊，佢有好多嘅諗法係咁樣啊，想你哋聽啊。佢哋都係因為工作。咁其實喺成個過程，爹哋媽咪一啲對我嘅教育方式不聞不問，到後嚟佢哋好強制地，你就係要跟我哋嘅説話去做，去揀商科。其實一個都幾大嘅轉變，即係慣咗自由慣咗㗎啦。你中學我揀咩，你又唔理我，然之後呢個時候你先嚟管我，即係嗰時都會有啲諗法，就係你憑咩啫？喺我最需要嘅時候，你都唔理我。我最需要你哋陪嘅時候，你哋只有工作，完全冇理過我。嗰陣係要怨恨，到而家我知道佢哋開始愧疚，會想補償，好想捉住每一日嘅機會，都想同我去建立翻嗰個關係。我見到佢哋咁樣，其實我都好愧疚，
我知我心裏面咧，其實仲未能夠去真係可以去當冇事發生。我都好愧疚，點解爹哋媽咪咁委身，佢咁已經係讓步，佢想同我去增進關係嘅時候，我冇辦法。呢個亦都係我以後都要學習嘅地方。而喺我嚟到香港冇人理嗰段時間咧，其實我係好感恩嘅。感恩有一班嘅天使咧，佢嚟幫我。嗰班天使就係我由細到大接觸嘅所有嘅老師。佢哋會關心我學業以外嘅嘢。佢哋最着緊嘅唔係我學業，佢哋最着緊唔係我拎咗幾多分，唔係我個排名升咗幾多或者有冇跌到。佢哋關心嘅係我想做啲乜嘢。由細到大都係咁樣。我身邊每一個老師就好似入演藝呢件事，都係佢哋主動去講，係俾咗嗰個爭取嗰份勇氣俾我去嘗試去做呢一樣嘢。其實一個老師教書做行政嘢，咪就係佢嘅工作咯。佢做乜要咁嘥時間去咁樣去關心一個學生啫？佢咁主動去問佢發生咩事啊？教書已經好忙㗎啦，但係佢哋做嘅嘢就係俾我覺得佢哋一班天使嚟幫我，所以好感恩。感恩我係有一段咁樣嘅經歷，雖然真係當中好多嘅唔開心，但係會俾我見到佢哋嘅存在。可能好而家呢個時代啦，啲老師會覺得好似喺教育方面自己都會有少少挫敗，但係又好想講，老師講嘅一句説話對一個學生嘅影響係可以好大。就好似嗰晚第一次爹哋媽咪嚟睇我嘅時候，我嘅英文老師同佢講咗一句説話：連老師都相信你個女，點解你唔信呢？就係嗰一句説話，令我記到而家。其實你可能你個心會覺得啊，我只係講一句説話，但一句説話係可以幫一個人，亦都可以毀咗一個人。而係佢呢一句説話去幫咗我，等我有機會嚟到去追求自己想要嘅嘢。而父母擔心嘅嘢，以前我唔明㗎，但我而家會明白。之後出嚟做社會可以點樣有點樣嘅生活，其實佢哋都好正常啊。擔心嘅嘢，講真，搞藝術你出嚟可以做到啲咩？又唔穩定。你有咁多做老師，你有咁多學生咩？佢哋嘅擔心係冇道理嘅。佢哋擔心係唔係冇道理？但係我會想講嘅係，我知你哋係好想俾最好嘅嘢俾我哋，但係作為佢哋嘅女，作為年青人，我都會好希望爹哋媽咪，你哋可以聽下我哋心裏面嘅諗法，可以聽下我哋究竟想要乜嘢。好多時候可能作為父母會諗，其實小朋友咁細都唔識諗，我幫佢安排好晒冇壞㗎。我會幫你安排好嘅嘢喎，所有唔好嘅因素，你會可能遇到嘅困難，我都幫你去阻止咗。但係我好想講嘅係，放手俾小朋友揀自己想要做嘅嘢，因為有興趣嘅嘢，佢哋先有去堅持落嚟嘅嗰種嘅心。如果試想像每一日重複做緊你唔中意、你冇興趣嘅嘢，你會係咩感受？其實係一個都幾痛苦，一個煎熬。所以我好想講嘅係，我嘅故事唔係話可以影響到啲乜嘢，而係好真實嘅、好典型嘅一個例子，就係好想父母去放手俾我哋揀，去信我哋。喺你哋做決定之前，聽下小朋友佢哋嘅意見，
佢哋想要嘅係乜嘢。我哋今日嘅分享係咁多，thank you。